我 Clement 同阿 Charles 每一個月都會見一次，喺網上邊討論一套音樂劇。以下係我哋討論嘅內容。Will you just shut up and let me talk? Fussy. 歡迎嚟到 Monkey and Waffle Stove， 一個廣東話嘅音樂劇 podcast。我係 Charles， 我係 Clement。喂 Clement， 咁我上次我哋討論緊 An American in Paris 嘅時候咧，你提出過一個好特別嘅問題。你問我，如果將 An American in Paris 入邊嘅戰爭背景嗰個元素全部都拎走晒，呢個故仔仲成唔成立？呢個問題問得好特別，即係我哋要拆解一出 show，將佢一個成個時代背景拎走嘅話，對套劇有啲乜嘢影響？點解當時你會咁問我呢？因為我覺得如果你話 Craig Lucas 佢有意係要將呢個背景放翻入，因為你要知道喺電影入邊呢，其實佢都有提，不過佢係講咗好少，就係話Gene Kelly 個背景就係一個美國 GI， 佢戰後啦，咁跟住就留咗喺巴黎，佢就係講咗咁多啫，跟住之後呢，就再冇提過呢一件事啦。咁 Craig Lucas 好明顯喺呢一套戲入邊，佢係將嗰個背景放大咗嘅。我哋亦都討論過就係話所有嘅人同個戰爭嘅關係係好環環相扣嘅。咁如果你要用呢一樣嘢擺咗喺呢個戲入邊，我就會問，咁你放咗喺度嘅時候，你究竟要令到我覺得呢一啲 elements 係對個戲有咩功效呢？因為我會覺得，即係我作為劇評人又好，我而家都會係開始做緊一啲戲劇構作上面嘅嘢都好，甚至乎話當然一個導演都要諗嘅就係，咁一個編劇佢寫咗呢樣嘢，當然一個編劇都要諗啦，就係你寫得出呢樣嘢嘅時候，你喺個戲入邊佢應該要有一個好重要嘅功效，你先至會擺落去噶嘛，而唔係你放咗喺度，然之後我提過，咁但係你又唔用嘅時候，咁我咪就會問，咁其實可以冇呢樣嘢噶喎，咁所以我先至會問呢個問題，就係話，咁冇咗呢樣嘢，個戲仲成唔成立咯？點解我要講呢樣嘢？就係話我對比翻 An American in Paris， 佢可以係咁噶嘛？可以，即係你將成個呢個戰爭拎咗去，唔講，就將個集中力喺。但係如果冇咗個戰爭嘅話，咁我哋又點講一個女仔由戰爭嘅陰霾出翻嚟呢個旅程呢？如果你冇一個創傷嘅話，我想你問呢條問題就係最好啦，因為所以點解我想跳翻出嚟就係想講，其實要 healing， 我哋係咪要睇翻個傷喺邊？個傷喺邊度先？我覺得 An American in Paris 係有想做呢樣嘢，至少 Craig Lucas 好不以為然，佢喺唔止一個 interview 都講嘅就係話，佢作為一個猶太人，佢係特登係要將呢一個背景放翻大。好啦，但係我就會想講啦，咁究竟其實而家個 production 可以做到幾多呢？即係佢想講嘅嘢係咪啊？係啦，即係咁講翻，哇！呢個係呢個由一個猶太女仔佢咁樣，即係遇上一個美國男仔呢個古仔而被拯救呢樣嘢，即係咁樣嘅古仔，我哋講唔講得出？究竟佢當下嘅傷有幾深呢？定係我哋唔需要理呢件事，唔需要理佢？即係我覺得 Jerry 去，即係佢當初佢當然佢唔知道，但係佢知道咗之後都係覺得，即係好似
佢好似你之前講話齋，其他角色比較現代。佢話而 Jerry 佢係，原來佢當時係咁樣。原來當時你哋屋企人救咗佢，你收埋咗佢，等佢而家先至可以繼續即係仲可以生存，而家可以跳芭蕾舞。但係佢就話，不過我唔理啦。我唔理啦，總之就係我愛佢，所以咧你話你愛佢，你根本唔係愛佢，即係佢會話 Henri， 但係你即係咁樣，你都仲明知道佢係中意我嘅，你都唔去俾佢同我一齊，所以你就係衰人啦，係啦，咁樣就我覺得呢個創傷係好深，但係我哋好似從來冇乜嘢機會去真係去感受嗰樣嘢咯。你話就算係Henri 個爸爸媽媽，佢哋嗰份即係佢係直頭佢係忘記咗自己曾經快樂過嘅時候係咩樣，係咪？係，但係我覺得忘記曾經快樂過呢樣嘢係最痛㗎喎。係痛，你係痛到你唔記得喎。係痛，但係我如果冇 Fugitive Feet 嗰首歌，我就完全唔知道呢樣嘢咯。我唔覺得佢哋嗰個可能，我唔知即係演員或者身體個 development，即係佢嗰個 physicalization 點樣身體去表達呢個傷係點樣呈現出嚟。喺之前啲先我一路都睇唔到，我唔覺得佢曾經係。你即係佢應該咁樣出翻嚟，係應該有啲嘢係唔正常噶嘛，係咪？係。即係就算你話第一幕，你話第一幕 I Got Rhythm 啦，啲人入嚟嘅時候，Henri 話你睇下佢哋個樣，佢哋要笑噶。我就問佢哋有咩問題啊？我記得我做嗰陣時係話，佢嗰句對白係 Look at their faces, people need to laugh 咁樣啦。跟住我心諗，我 suppose 應該點樣走入嚟啊？我個樣要點啊？即係咁啊，咁樣咯。咁所以我就覺得好似有一個點講啊，有一個好大嘅瘤喺個古仔嘅深處嗰度，佢未出嚟啊！佢唔出，佢一路冇出嚟，佢冇畫出嚟，一度冇壓住咗。係啦。佢一直壓住咗，但係其實某程度上佢又好想出嚟喎。係啊，佢係想出嚟，係想被治療嘅，但係我覺得冇呢個機會咯，一路都。定係咁？如果我哋咁講嘅話，就係話係唔係因為呢個製作嘅監製或者一個即係我真係可以講係 producer 咧，咪有啲保守咧？哇！你真係〜呢啲好難答喎，你咁樣去保守啊？咁你之前都講咗呢個百老匯，佢即係點講？即係而家可能我諗嗰個咁樣算唔算保守啊？你自己覺得呢？應該咁講，因為以前如果我哋講返好早期，例如40-50年代，唔係50年代啦。我哋有個好出名嘅製作人就叫 Hal Prince 嘛，佢唔保守嘅。如果唔係嘅話，當年佢都唔會識。即係如果點樣先至叫做唔保守咧？做 West Side Story 點樣先至叫做唔保守咧？呢啲位保守就係喺諗估市場要啲乜。我喺度諗緊佢咁樣，我有陣時係咪真係呢個整體策劃方面冇俾呢樣嘢發揮到啊？定係其實即係你話個音樂方面係咪都即係框住咗件事，令到佢冇得發揮？咁你始終都係要用佢啲歌㗎。係。不過你有提過一個好好嘅問題，就係話其實佢哋係唔係可以將本身 Gershwin 嘅歌嘅 context 轉咗去？因為當年嗰 Gershwin 寫嘅呢一啲歌，全部都係Revival 嘅歌、Vaudeville 嘅歌，甚至乎其實有好多隻歌，例如 I Got Rhythm 呢一隻歌，其實係
From Girl Crazy 嘅。係啊係啊，即係佢當年嗰個 musical 都係一個好繽紛、開心、好直白嘅，即係Jane Krakowski 講噶嘛，有一個叫做 pre-Sondheim 嘅 era 同埋 post-Sondheim 啊嘛。咁你 pre-Sondheim 呢啲好明顯係 pre-Sondheim 全部冇 subtext 嘅，開心就係開心，唔開心就係唔開心，佢講到明噶啦。咁但係去到而家2015年，我哋用呢一樣嘢去做 American in Paris 嘅時候，係唔係都仲係要用咁直白嘅方式去用佢哋呢？定係我哋可以將佢加咗一陣 context， 而令到我哋睇呢一啲歌嘅時候，佢有第二種嘅感覺？其實佢又唔係冇改寫嘅，佢喺呢個即係 I Got Rhythm 之前，佢係改咗做一個沉重嘅方式去整首歌，其實都幾即係 genius 嘅，因為喂，但係其實好老實講，嗰個位我都唔係好聽到個沉重個 melody 係點，我都唔係好聽得清楚。佢好似即係我覺得而家我哋傾到咁，好似嗰首歌啊，如果你需要沉重，你想將 Gershwin 嘅歌變到沉重，就會變做咁樣噶啦。係咯，咁樣即係佢完全係，除非你話你 present 出嚟嘅係一個沉重嘅 ballad， 跟住你之後可能喺 Act 2嘅時候先至話好啦，咁我將呢一隻歌 transform 就變翻做我哋而家嘅 algorithm， 咁我仲覺得 make sense 喎。你之前只不過係做少少，咁跟住我哋即刻就已經係入咗 algorithm。你都可以咁講，係啊。咁呢個 context 咪好淺咯？你其實只不過想做一個 gag 啫嘛。佢係一個 gag，即係點解佢唔可以話你開頭係咁樣，跟住我哋中途睇到 Adam 嘅嗰個轉變啦，佢話我要將啲歌變得開心啦，就喺嗰個位先將 I Got Rhythm 變翻做一個繽紛嘅 I Got Rhythm。點解又冇呢個？點解冇呢個呢個歷程咧？而係變咗一個 gag 咧？我覺得就係因為製作嗰一邊會去認為想件事開 American in Paris 個 mood 唔應該係用一個咁樣嘅深，即係我又唔係想講話佢唔深化，但係佢就係我會唔會就係話我哋可以深化，但係深化到去呢個位啦，我哋始終我哋要俾人個 image 呢個戲都係入嚟娛樂，呢個係 comedy 嚟嘅，係啦，係咯，即係你就算睇Christopher Whedon 嗰啲 choreography， 我覺得即係你再細心睇咧，啲芭蕾人出嚟跳舞嗰陣時咧，好多時候咧佢會用佢一個即係嗰啲舞入邊，即係幾隻啊，直頭係佢個 motif 入邊會用到一個即係手勢好似納粹黨標誌咁樣噶，係有一個位係嘅，唔係有幾個位係佢用呢個，就算首歌好開心，佢都會用翻，就算最後個芭蕾舞佢亦都有啊，即係好似即係整，即係如果咁樣睇，好似就嗰個雙一路都喺嗰度咯，你會睇到。哇！但係呢一個就真係要好細心咁睇，呢個係唔係啊？同埋呢一個好似點講啊？佢好似係嗰啲就係話乜講到好似係話，哎呀，我哋唔可以講呢樣嘢㗎。但係咧，我入邊我有個 miss 咗，有個 hidden， 有個 Easter egg 咁樣，係咯，即係佢講到好似點解你唔做出嚟咧？即係咪咁秘密？係咪咁避？係咪真係要咁避忌咧？當你其實一開始個 prologue 都已經好 explicitly 話俾我哋知，呢個係一個從納粹黨統治嘅巴黎走出嚟嘅巴黎嚟噶嘛？係啊，定係佢想講話啲人講唔出口，但係呢樣嘢仲喺佢哋個身，喺佢哋個心入邊。我諗係咪要清晰啲咧？我覺得係，即係 to extent 要幾清晰。我第一次睇係唔會睇到咁多嘢嘅，真係。係啊。咁，但係其實唔係㗎，唔係㗎。其實如果你有睇 Christopher Whedon 咧，同期咧佢有一套叫 The Winter's Tale，即係佢將 Shakespeare 嗰個play 去改編咗做一個芭蕾舞。嗱，呢個唔係一個 musical，呢個真係一個芭蕾舞芭蕾舞咧。係啊。佢係好唔同㗎，都係 Bob Crowley 做設計，但係成個戲嘅清晰度或者係話佢要講嘅嗰一啲嘢係深好多嘅。
所以呢個我自己覺得，當我睇個 track record 嘅時候，我就會覺得呢個唔係 Chris Whedon 冇能力去做，而我好大膽地假設就係話，其實 Craig Lucas、Chris Whedon 想講嘅一啲可以再深入嘅嘢嘅時候，可能佢唔可以再太深入，或者佢唔可以再講得太明顯。都有咁樣嘅機會。但係就再跳翻轉啦，咁所以我會我諗我會有一個 open question，就係話究竟療傷，即係我諗我哋都唔會再有呢一個，我諗我哋唔可以暫時唔可以解答到呢個問題啦。係啊。但係療傷嘅話，係咪應該要見到傷，我哋先可以療傷呢？我近排定係我哋其實只係睇 bubbles 都可以做到呢樣嘢，因為傷已經太深啦，我唔會唔記得嘅。咁不如我呢一刻我知個傷喺度，但係我呢一刻不如我睇一啲同呢個現實完全冇關嘅嘢，係咪可以咁樣樣呢？ Clement 啊，其實呢 Gershwin 佢嘅音樂當中係有好多法國嘅影響嘅喎，即係當中嘅表者就有呢個 Raphael 同埋呢個 Debussy 啦，仲有 Lessis 呢啲即係同佢同期嘅作曲家，咁佢哋作曲嘅方法咧，同喺即係都喺 Gershwin 嘅音樂裏面會見到嘅，咁所以尤其是呢個 Gershwin 佢嘅音樂喺20-30年代嘅時候，無論喺美國或者即係歐洲都會非常之盛行。咁法國解放咗之後咧，啲人會想聽翻 Gershwin 嘅音樂，好正常。咁會即係我亦都會認為理論上呢件事係好可行嘅喎，即係用佢嘅音樂嚟講嗰個時代咁樣咧。Gershwin 佢嘅音樂咧，嗰個當時佢20-30年代佢係嗰個喺呢個百老匯嗰度，佢作曲嗰個背景啊，係同我哋而家有好多嘅作曲嗰個背景係好唔同噶嘛，係咪？即係我哋而家呢個我哋寫歌好多時候會着重話呢首歌帶唔帶到嗰個劇情，係咪啊？係咁樣呢個。但係嗰陣時20-30年代嗰啲音樂劇全部都唔同㗎喎。係啊，因為我諗我哋，因為我正話再聽翻咧，其實我哋都要，我諗我都要解釋少少，因為我記得我哋正話聽翻喺我哋個討論入邊咧，我有提過 Jane Krakowski 有講話有一個 period， 即係佢自己灌啦，佢哋就話有一個 period 叫Post-Sondheim， 有一個叫 Pre-Sondheim， 咁我就講啦，就話咁好明顯 Gershwin 就係 Pre-Sondheim， 咁但係其實可能要再補充啲，就係話佢唔單止係 Pre-Sondheim， 佢直頭係 Pre-Integrated Musical， 佢係因為我諗我哋都要解釋翻就係而家 definitive 嚟講，第一出我哋而家熟悉嘅音樂劇嘅呢個 form 嘅 musical 咧，係 Oklahoma。咁 Oklahoma 就係 Rodgers and Hammerstein 嘅第一套音樂劇啦。嗰套音樂劇咧，其實係1943年嘅作品。Gershwin 嘅音樂咧係20-30年代，佢有寫 musical 嘅，佢有寫音樂劇，但係嗰啲音樂劇就已經係 before Oklahoma 嘅我哋而家講緊嘅 book musical 或者係 integrated musical 噶啦。咁如果20-30年代嘅時候，究竟 musical 係點樣樣嘅咧？其實同 integrated musical 好唔同。integrated musical 所講嘅就係話唱嘅歌係要帶動劇情，唱嘅歌同個劇情係要緊扣嘅。喺呢一個 Oklahoma 之前嘅 musical， 好多時候個劇本個古仔其實咧反而唔係重點。其實有好多時候呢啲 musical 咧，嗰啲古仔咧都係好散嘅。咁然之後咧就係佢哋會揾中間一啲脈絡，然之後咧就去俾一個所謂嘅原因，就去唱一隻歌或者係跳一個 number 咁樣樣。咁通常嗰啲咧就係一啲叫做 showcase 嘅東西。其實你睇翻
最表者喺嗰個年代最出名嘅一個音樂劇就叫 Anything Goes。如果你睇翻 Anything Goes 入邊嘅每一隻 number， 然之後你再睇翻嗰個故事入邊每一隻 number， 你抽翻個 number 出嚟呢，其實個古仔呢係冇影響嘅。咁其實 Gershwin 嗰個年代呢，其實嗰一啲佢寫嘅嗰啲歌 for 佢嗰啲音樂劇，例如 Girl Crazy 就係呢一種咁樣嘅音樂劇咯。如果想欣賞 An American in Paris 2017年倫敦 West End 演出，可以到 BroadwayHD.com 觀看。